有冇留意到紅綠燈係紅色？哦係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 Chill Guys。今日我哋 react to Cortez 嘅新歌 Red Red。究竟係咩意思？完全唔 get，因為 Cortez 就係一啲好新世代嘅潮流，非主流。帶俾我哋啲咩新嘅觀感呢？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飲咖啡 ，OK。咖啡咋？早 C 晚 A。 Green 係 Red Red， 但係佢講 Green Green。 Latte 就係 Jan Alva。點解有一個喺下邊嘅？我唱歌咯，因為哦，solo 咯。DNG， 佢首歌叫 Red Red， 但係 Green Green 咯，但係綠色。佢哋啲衫都好靚咯，真係簡單得好靚。係 Nike 風褸。係啊，正。哇！哦，OK。哇！佢哋啲舞永遠都係咁樣。啊，明佢講咩啦？呢個係唔得，係啊即係唔得，Red 係唔得，係啦 Red flag 嘅意思。睇入面色 Red Red Flag， Red flag 嘅意思。係啦，做翻自己 Green Green，哦。唔好隨波逐流，哦唔好睇入面色，唔好為係啦。哇！呢個 Cortez A，Cortez A，Cortez A。Red Flag。哇！真係好似你咁講啊 ！Red Flag 啊，全部都 Red flag。哇！佢隻舞真係好正。都係一啲好抽象、好有記憶點嘅。係啊。呢個係唔得嘅意思。答咩？答咩？啊咩？做呢粒，做呢粒。佢哋嗰啲角度咧，永遠都係好吸到精。有冇留意到紅綠燈係紅色？哦係喎。Cortez，哇正，Jam，喎呢個。 Jam，幾中意呢個 MV。幾中意呢 MV 啊？ Cortez 呢首歌都幾有意思嘅。係啊，同埋真係好 Gen Z vibe 咯，講真，真係睇入面色。仲有咩 Green 好，今日我哋就 react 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仲想我哋 react 啲咩 video，記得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哋知，同埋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。我哋係 Chill Guys，我哋係 Green Green 嘅 Chill Guys，Green Green。